各位同學，大家好啊！咁咧，近日咧我就用咗呢個 AI 軟件咧，寫咗個網站喎。咁咧個網站咧就可以咧用 Google 去登入嘅。咁啊，登入咗之後咧，咁啊非常之方便啦，可以咧就睇晒我哋平時上堂嘅錄史嘅。咁包括咧，你知上堂期間啦，就會用好多唔同種類嘅網站啦。咁我咧一次過集結喺呢一度。咁點樣攞到咧？咁咧就可以咧就申請做我哋嘅會員啦。你見到一撳一撳，咁咧佢就會自動咧就出咗你嘅 email 啦，跟住揀翻你自己想申請嘅級別。咁樣咧就揀翻呢個級別啦，跟住撳提交申請。咁然之後咧，你申請完喎，咁我嘅後台啊嚇，我講我嘅後台咧，咁樣我原本咧就會睇到大約咁嘅內容啦。咁咧，只要我咧就轉咗做管理員模式，咁樣咧，你見到咧我就有個會員管理嘅一個掣喺度。咁咧，我就可以咧喺度咧就批准翻，唔同嘅人咧就可以咧就去定義到佢唔同嘅級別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去翻呢個網站嗰度，原本咧你見到咧，因為我未申請會員啦，我冇權限係睇到一啲資料嘅。咁我而家 refresh 翻嗰個網站先啦。咁我哋等一陣等佢再入，因為始終咧呢個網而家咧市場好 hit 啊，好多人用，有時都會死下 server 啦，會慢少少嘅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。咁咧就會有晒平時大家上堂需要嘅軟件啊，或者相關嘅資料喺晒度。你撳前往咧，咁會直接咧就跳去嗰個網頁嗰度噶啦。咁仲有一樣嘢喎，喂，咁呢個網站講真，哇，睇落好似都唔錯喎嚇。點樣寫嘅呢？其實呢，我就係用呢個軟件去寫嘅。咁一個邀請碼呢，你可以喺度複製啦，或者撳直接前往都可以呢，就用到呢個網站去，唔係用咗呢個系統呢去寫個網站嘅。咁啊，俾大家睇一睇呢。其實呢，我全程呢都係用廣東話同佢溝通嘅。啊，俾大家望一望啦。我同佢講啦，我就係叫 Catman，我想整一個網站喎，主要呢係做啲咩嘅，要啲咩風格啊咁樣。佢就呢已經係即刻整咗呢個網站俾我，咁係非常之好用嘅。咁相信呢，大家都可能好多時候要整啲個人嘅資料總集啦。咁用網站嘅形式做呢，我諗係非常啱你。或者你可能呢，你需要有唔同嘅客戶去做一啲叫做會員管理啊等等呢。用我呢個方法呢，我諗都相得益彰啊，對你嘅生意。咁無論係會員嘅申請可以喺度睇到啦，仲有就係相關嘅權限同級別任你 set 啦。佢可以呢檢視啲乜嘢啊，編輯啲乜嘢啊，其實都係任你 set 嘅。咁仲有呢，我可以隨時加唔同嘅分類啦，同埋加唔同嘅內容上去嘅。咁咧就唔使次次用到個 AI 去編輯，所以咧成個網站咧又易設計啦，又易用到嘅。咁希望遲啲我可以詳細分享整個內容俾大家啦。今日節目時間去到呢度，各位再見，拜拜。